今日我哋唔係教 TouchPaint，亦都唔係教 Scratch， 我哋係煮牛脷，呢個係 vlog 嚟㗎嘛。你睇下佢同我隻手啊，搣成品。我早2日喺網度買咗啲嘢，你睇下，係急凍牛脷。呢排啲肉好貴嘛，咁就買條牛脷嚟試下啦。其實佢都冇令我失望，我一啲都諗唔到佢係咁大條嘅。你睇我隻手，咁我喺 TV Mall 度買㗎啦。我覺得佢 OK 平啦。咁我哋而家洗乾淨先，可以俾大家睇下洗乾淨咗嘅解凍嘅急凍牛脷係咩款嘅。比起扒都抵食噶啦，同埋牛脷其實都好好食噶嘛。咁首先呢，就切開佢，除非你有一個好大嘅煲可以成條塞落去，如果唔係你就切開佢。個心呢就咁樣嘅。而家就擺佢落個煲度出水，凍水出水。咁呢，如果你有就加幾片薑啦。不過其實冇你都要買噶啦，一定要有薑啦，同埋洋葱啊或者乾葱嗰啲嘅。出過佢5分鐘啦，你見到呢，佢而家變成咁嘅狀態呢，就差唔多 OK 啦，就可以熄火。如果你個煲好似我咁呢，唔夠大呢，就可以反佢，咁就等我出多陣水先。唔知點解呢，我呢排買到巨大嘅乾葱頭，咁我哋切頭切尾，然後搣咗啲皮啦。幾大？哥斯拉級喎。嗱，呢個就係普通人類級平時見到嗰啲乾葱頭啦。嗱，2粒呢我都剝咗乾珠啦，你睇下，差好多咯。跟住呢，而家就倒咗出水嗰啲水。跟住呢，就沖一沖佢啦。你睇下佢個心呢已經係沉色咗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就會揾返凍水浸一浸佢，浸返凍啲呢，然後就拎起佢喺上面界條痕。呢條痕呢，就將會係我哋嘅拉鏈嚟噶啦，到時就係靠佢搣噶啦。唔使界得咁深嘅，但係就前後都要有。後面嗰半截呢，就淨係界上面就得噶啦。佢下邊係肉嚟嘅。我呢個方法呢，未必係完全正確噶，我只係分享下俾啲完全唔識煮牛脷嘅人嘅啫。不過我呢個方法就可以達到我嘅目的，咁都 OK 啦。我哋做完晒手腳之後呢，就可以落頭先嗰啲乾葱頭啦、薑片啦、芫茜啦，跟住就加水，盡量浸過條牛脷。跟住呢，大火煲滾之後呢，就細火，然後呢，就要勁煲佢個半鐘，小心滾瀉哦。個半鐘之後啦，咁而家條牛脷呢就好辣嘅，咁就揾水浸返凍啲先。當你呢可以接受到佢嘅表面溫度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搣㗎啦。
你可以咧喺一個角落頭度撩起佢啦，然後咧就成個撕落嚟噶啦，好似拉鏈咁樣嘅啫，極度輕鬆嘅呢個 process。似唔似高踭鞋啊？搣埋另外嗰半俾你睇。後邊嗰半部分呢，其實都係同一個處理方法，不過佢就難搣少少嘅。如果真係搣唔甩嗰啲位呢，你就揾把刀剁咗佢啦。喺餐廳食牛脷就好貴咯，自己咁樣買一條呢，你就會可以分2餐食。其實咁多功夫，但係都抵食，只要你有時間。好似好複雜咁，但係其實你又唔使看住佢嘅，你只要早啲開始準備呢，咁你就會 OK 㗎啦。咁當你搞掂晒你嗰個牛脷已經變成一嚿可以煮嘅肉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煮啦。今日我哋嚟試下呢家庭版日式牛脷麵。你需要嘅材料有菜、洋葱，處理手法一樣，切頭切尾，除衫，切片。跟住我煮嘅呢係脷嘅前半部分，都係切片，可以切厚啲。薑2片，粟米隨意。今日唯一嘅調味係味噌，如果你唔中意味噌呢，就自己替代啦嚇。咁呢，我就通常係畢咁大羹呢，就夠煮晒成煲麵㗎啦。我呢個係1煲過，唔需要洗咁多。落油，稍微煎一煎佢，跟住呢，就落少少雞湯，唔使好多嘅。然後呢，我就會將啲味噌搽勻啲牛脷。焗佢一陣啦，就再落埋2條粟米。再加水，落豆腐。食飯啦，啡啡！啡啡！咁等佢滾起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麵噶啦。咁就預翻啦，通常麵呢就3至5分鐘就 OK 啦。咁所以呢，可以同埋啲菜一齊落去噶啦。咁呢個煲呢，同屋企一樣呢，地方淺窄啦。咁呢，我就要移一移佢，等啲菜呢可以同啲麵一齊浸喺啲湯入邊。
然後冚蓋煮多5分鐘，咁就食得㗎啦。等我而家排返靚仔啲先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呢個就係家庭版味噌牛脷麵，調味嗰啲就自己拿捏下啦嚇。我個人覺得呢，落咗味噌都好好味㗎啦。牛脷呢就幾好食嘅，不過呢，佢就唔可以好似扒咁即刻拍咯。我哋嘅 channel 通常都係拍下 tutorial 嘅，不過呢，都會有呢啲無聊 vlog 嘅。中意嘅朋友呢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videos 啦。拜拜。哎呀，唔好唔記得仲有 Fur 啊，佢有 IG 㗎。